近日電影《風林火山》就上咗映，咁傳得最多咧就莫過於劇組同埋導演之間嘅爭執。跟住今日咧 Facebook 就有人傳咧，就原來咧麥浚龍就要求任賢齊咧喺一個上吊嘅戲份度咧親自上吊嘅。咁而據知任賢齊係拒絕咗呢一個要求啦。咁然之後咧就變咗揾一個替身上去幫佢去做呢一個戲份。咁點知咧由原先嘅10秒咧就變咗做吊咗1分鐘。咁最後呢個替身咧咁就俾人 call 白車送咗院㗎啦。咁首先喺呢一點呢，就我相信啊，呢一幕戲我諗邊個做都應該唔願意啊，即使係替身都好。咁而且我亦都覺得啦，個替身點解會肯做呢？就係因為你原先係講10秒噶嘛，咁但係點知10秒過咗啦，個導演都係冇 cut 到啦。咁而且佢咁吊法呢，我諗佢吊咗10秒之後呢，佢應該都冇力落翻嚟㗎啦。咁所以應該係要人幫佢落嚟嘅。咁但係個導演唔 cut 機，咁其他人又唔想去幫佢啦，咁佢就冇㗎啦，佢就即係咁樣吊咗喺度咯。即係如果假設啊，任賢齊真係接受咗即係呢個要求，真係親自上去做呢，咁我相信呢，佢應該就真係為藝術而犧牲啦。雖然唔係佢自己嘅藝術，係啦。咁而同時咧，亦都有爆料爆埋咧，就係因為金城武咧，佢都睇唔過眼。咁佢同任賢齊都係 friend 嚟嘅，咁所以兩個咧就拉大隊噶嘛，走咗唔拍啦。因為通常拍呢啲戲咧要補翻幾個 shot 嘅，咁就唔係淨係得一個 shot。咁但係你話係咪好大影響咧？咁又唔係嘅，因為即係講到明係佢係上吊啊嘛。咁佢即係喺套戲入邊係死咗嘅，咁所以咧佢即係對個套戲嚟講個影響就唔大。而且都可能係因為呢一個原因咧，所以點解我哋睇到嗰張 poster 咧，我哋係見唔到任賢齊喺上面嘅，咁就應該就擺到明應該真係反咗面㗎啦。咁我個人覺得咧，即係如果佢要拍呢啲戲份咧，咁其實係咪即係可以唔使真拍咧？因為好老實咁講，其實你拍呢啲吊頸戲，其實你可以啊喺個條繩嘅後面，即係演員個背脊啦，加到個勾，然後俾套特別啲嘅衫佢着，咁等個勾住件衫，咁咪唔使真係要吊頸咯。咁亦都有可能啊，佢可能追求真實，佢想睇嗰啲塊面谷到紅晒啊，爆微絲血管嗰啲啦。咁但係都換咗個替身啊，咁係咪又冇意義呢？點解要咁強調去真拍呢？咁所以其實佢要求呢個真拍呢，我係覺得係好有問題嘅。而且嗱，今日假如你想真拍冇問題，咁你自己親自上去試啊嘛，係咪？跟住佢又唔試喎，即係最基本好似 Nolan 嗰套 Inception 咁樣樣，其中有一幕呢，就架車反轉，因為啲演員喺個好似酒店咁嘅位置喺轉嚟轉去噶嘛。咁其實佢哋真實就係攞個筒嚟拍噶嘛，我應該叫個筒咧，總之係個筒咁嘅嘢喺度拍啦。咁Nolan亦都有親自上場去試過安唔安全先至去拍嘅。咁而今日你要拍呢一個我會叫做罔顧人命嘅一個鏡頭嘅，咁點解你自己唔親自去試呢？係咪？呢樣嘢唔合理啊嘛。咁而且其實之前啦，阿洪欣欣都爆咗啊嘛，就係話啊麥浚龍呢套戲咧唔值得期待嘅，點解？因為佢心理變態啊，佢會要求啲人做啲好黐線嘅嘢。而且都唔識得尊重人啦，咁佢完成咗呢個戲嗰個合約精神90%已經係合情合理，咁所以佢哋傳出嚟嗰啲嘅留言呢，即係佢哋嗰啲咩劇組不和我係信嘅。呢套戲上映嗰陣時咧，都已經係好多負評㗎啦，咁最多人就係講嗰啲剪接點解好似散收收啊，即係點解啲嘢係冧唔埋啊，又或者故事入邊點解金城武一開波瞓咗喺度啊，好多嘢都係冇解釋到嘅。咁而根據麥浚龍佢自己講就話，其實咧呢套嘢本身應該8個鐘嘅，不過佢 cut 咗2個鐘。咁呢個時候好多網民就話嚇，咁點解你唔分4部出啊？咁所以咧就點解會令到呢個劇集咁睇落去咁散咁奇怪咧？就係呢個原因。咁我自己咧就冇入場睇嘅，不過我睇有啲人嘅留言咧係幾好笑嘅，而且我見到啦10個有9個咧其實都普遍係踩呢套戲嘅。咁而有啲人都話啦，就係咁，所以套戲好唔好睇呢？我諗就要即係要親身入場睇啦。不過呢，即係根據假如呢單新聞係真嘅話呢，即係其實我哋都唔知 Facebook 爆料嘅呢個劇組係咪真係真㗎啦。假如係真嘅話，其實就唔應該支持咯，係咪？即係你一個咁嘅導演要求人哋去基本上係攞條命去拍片啦。即係依家已經唔係以前嗰啲咩成龍唔知點樣好危險咁樣，唔知喺邊度好高處跌落嚟。其實依家都2025年啦，你追求呢啲真實拍攝係有咩作用呢？其實冇乜用㗎喎。咁所以其實即係作為一個作品啦，戲內佢俾人就係唔知拍緊啲咩啦，好奇怪啦，或者啲動機，尤其我見到其中一個講法，即係喺 Flag 度見到就話咩無啦啦個隊友浸落個浴缸度，幾好笑嘅。我會覺得呢套似笑片多啲，而
而戲外佢又有呢啲咁樣劇組不和傳出，咁所以呢，成套嘢睇唔睇呢？就你哋大家自己諗啦。咁今次條片就嚟到呢度，如果點樣想講，歡迎下面留言 comment。如果中意片，就歡迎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。我係米哥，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